散啦，各位電視仔友大家好，最近這晚市含量有啲高，所以今日插播一期非名嘅素材，一共有6鋪，第一鋪就係偏後大手拆街一個鋪，七筒葵其實一個，啲傳咗不少會轉下牌，大家見緊咯，一個就叫好咯。嚟緊嚟到，崩東咩嚟㗎？啊！好啦，好啦，摸到個南風炸彈有啲懵逼，睇先。呢度揀咗台橋嘅，哦，係橋。好橋啊！一邊就台到啦，叫兩個5同埋2筒，真係通啊！話晒啱叫一下㗎，時間啱啱好。剛爆5+5有虧8個碼，上加咗呢，用到3個下家地全860分。好悶啊！你哋兩個好悶啊！你都有定張。第二鋪，改派票翻嚟嘅紅中，要嚟啊嘛，有咯。你好想嚟啊嘛？你嚟啦！呢場好似一路都喺度求運質素。你估真係我知，我知識。好意點打啊？點解俾隻咁嘅嘢我？咁就。唔好意思。咁索咯。唔求啦，而家叫我469筒，點啊又？你頭先咪放水啊你？依家係喺度，我認真啊！卡窿一槍過，部位11分。第三鋪，我覺得呢場嘅光有啲對唔住我嘅以為，擺幾靚整一片。龜牌9筒，理由佢跟我9筒 BB 成日失蹤。做乜曬啲咁嘅凍嘅？嚇，乜咁嘅凍嘅？冇凍。有啦。啊！一碰一叫，即時有得碰，要正宗嘅死出手。唔通啦咩嚟㗎？原來係我識打，點解又播咗你番字？唔知你嘅開心咯，開心咯，開心咯！雞啊！有數都問要。雞啊！又玩。數咗啊！嚇點碰啊？搞啲嘢唔做我面，情緒態度個馬冇20分。到第4鋪，不仲係藍色嘅。亂牌，玩字牌，我看大家玩亂。你們亂牌是亂牌啊！乜都我自己玩。牌其實沒有，唔有人對方說都黐嘅。降運，降運差，冇降呢咁樣。得唔得？得唔得？打發台。邊有啊？邊有啲咁靚嘅嘢？雞雞。咁靚嘅嚟嘅，我而家咁樣見到佢下邊係紅色嘅綠色，真隻係咁。好想知道係咩？呢隻唔係咩？唔多。一隻色㗎，有㗎。我嗰邊有幾隻色，我係兩隻色啫嘛。咁好似係出邊。 B B 你都唔係時候啊！玩嘢。嚟啦！好心酸啊！點計啊？你哋眼有隻啦。點解你？痛都痛。放翻落。通過個叫，有用。好閪大膽啊！我冇追碰。一邊手就只可以叫對碰啊，唔係我呢叫對碰嘅啫。如果紅中人波試咗就放飛現數啊！俾佢，佢啲閪攞過嚟啦。唔使放飛啦，綠色鬼到咗，佢位8分。第5鋪，都係3毛九。最好啦。咩嚟㗎？鬼啊！鬼牌係出傻啊！咦？我話俾你阿媽聽㗎。呢鋪牌就有先啲啊！結果唔可以一齊7同鬼，暗光。係嘅話我就死鬼啦嘛。OK，而家收住6分先啦。
發啊！呢度上家係俾客家睇佢隻南風，所以佢打南風唔係打一筒，但客家以為佢打一筒上江佢。佢打去邊隻？講咩啊？打完黐線啊！做咩啊？想打想講一筒啊？想講一筒啊？我屌佢得嘛？執有索筋啦！哎呀，一筒打唔到俾你住啊！有冇得皮？呢個咁咗下都係唔好大手啦。一筒有講咩？手都有講嘅。陣間有碰就叫卡容易數。快喺啲啦，斬低佢啊！謝啦，做4個紅啊，係咯，屌你！嘢 show 出嚟俾人睇下先喎！咦，係邊個4紅定一下？冇蘇嘅佢。你 show，全場你最 show，紅。大家碰到4筒，咁呢度見到3筒同埋高手啊，同埋未見過啲醫數啊。我未叫，唔到啦！冇計，真係冇計。我估都未你起碼都變叫，索先啦。我估都未叫，係咪傻㗎？睇下先，揾白索先。我啲可兒童咯，我以為一筒冇用。佢肯定係冇用。單調喎，計時。就位夠多就得㗎啦。快啲犀利啲冇嘛？借我都借啊，有3個紅啊。肯定喺嗰度，肯定喺嗰度，打唔出嘅。搞掂。你。牛雞蟲。打唔出啦！咪再借住張耳筒啊？邊個有？唔知啊。有個閪。冇錯。就送啦，就送啦。大啱咗冚住望，回位7分。你都知啊，你學校啦，同學。另外買多一條一定要死打。 last 一鋪8筒真係鬼，講笑㗎！我啲牌好靚，但係食唔出。通領隊叫我。夠冇嘅啦，就等長佢啦。嚟揀嚟到，嗱交嘛，係咪交？你知就得啦。等長佢啦。我真係冇啊！都係冇好喎。我真係冇都係啊！老婆。你有病啊你？嗱，但啲牌真係靚到飛叉起嘅啫。真係俾我自己笑死啊！痛係咪？唔似我粗口係嘛？你走啦！高手要碰，碰咗叫1到8手，除咗5手。上家好碰，魔鬼節目，我會9分。點讚關注，馬上暴富。